Hello，又係我 Miss Ho 啊。咁啊，有時唱歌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好多時候最重要係邊啲音咧？咁啊，就係哆唻咪發嗦啦 T 哆啦。咁啊，當然係。咁啊，有啲同學咧唱呢炸音嘅時候咧，都唔係好穩陣嘅喎。咁我哋咧嚟緊呢一個練習同埋之後嗰個咧，就係針對翻呢啲 So Fa Name，我哋試下唱好佢咯喎。咁啊，首先我哋試下開始先啦。哆唻咪發嗦啦 T 哆，輪到你啦。係啦，如果咧你本身嗰個音準唔係咁準嘅話咧，你可以開住個 Vocal Pitch Monitor，咁然後咧聽我唱一次，然後你自己唱一次，係啦，暫停咗佢唱一次，咁啊睇下咧嗰個曲線係唔係都係一樣喎。哆唻咪發嗦啦 T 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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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哆唻咪發嗦啦 T 哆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試下落翻嚟啦，由 C 開始，跟住向下啦。咁啊，就係例如由哆啲啦嗦發咪唻哆咁樣樣啦，哆啲啦嗦發咪唻哆，哆啲啦嗦發咪唻哆，輪到你啦。哆啲啦嗦發咪唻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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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哆啲啦嗦發咪唻哆。好啦，咁啊，希望經過呢啲練習之後咧，咁啊，大家嘅音更加準啦。